迪马利亚冇举旗，系咪要起脚呢？系有机会啊！有冇机会起脚呢？迪马利亚俾人吹越位啊！沙奥，喂，有机会啊！攻得好啊，守门员都唔敢怠慢啊！迪马利亚，呢个直线靓啊！交俾队友，斯朗拿度挡咗啲球波，喂，射佢啦！同之前射失嗰球一模一样。普巴睇你呢下啦，整多下添，又射失咗。比斯喺左边高速突破，好，而家一个传球射得啦，传用得唔得先？咁大个龙门任拣，你竟然挞 Q！ 哎呀，龙门口前面咁射失，唔好话安慰佢啦，你唔问候佢都好噶啦。古天奴喂脚直线，华伦西亚斯朗拿刀，这个直线靓啊，今次得不得啊？救得好，冇得弹那只啊，这个龙门抵加人工给他啦。几好的，不过可以再好一点。跳到盡頂呢一個波，到底邊個會攞到呢個波呢？艾斯派古達，維度，艾斯派古達，係突破嘅好機會嚟噶。威廉，啊，这个传球看来不错哦。迪马利亚，普巴，这脚直线一下汤穿晒。古天奴整脚拉弓，入波啦，入波啦，入波啦！个角度刁转成咁，边有可能救到啫？呢个波正啊，够简单直接，总之有机会就起脚。僵局打破了，而家比数是一比零。好似佢呢啲咁出色的球员，喂，餐屎啊！入波啦！好啦，呢场比赛又重新嚟过啦，睇下仲有冇好戏上演先。喺嗰个位置真系点射都唔会失噶啦，简单过头啊！呢啲咁中意起脚射门嘅球员啦，好心理应该 mark 到佢实一实啦。后防咁唔小心，咪要付出代价啦。跳高一摇，搏晒命啊顶埋去，不过都系唔入。呢个波进攻都系几美妙啊！防守啲球员都挂住睇啊，唔失波咪算你好彩啦。向边线传，威廉试下接应啦。哇，好跳得啊！斯朗拿刀射入，哇，靓波啊！搞掂，呢个波入咗。嗱，反击咪就应该咁啦，越简单越好，眨下眼搞掂。巴黎圣日耳门入球领先，想入波揾佢咪得咯。横传，跳高一作，球证明踢结束上半场。喂，上半场好睇，两队加埋入咗三球，而家相差一球。呢场波啊，踢完上半场咯。上半场啊，真系够晒刺激啦！咁精彩嘅比赛，都唔好讲嘢住啦。
嚟到下半场啦，剩低45分钟俾你哋追嘅咋。讲得好啊，不过送个角球俾对手啦，要。相信他自己都明白了，下次要比好一点才行。其实他看得局势很清楚的，是比球的把握就差一点，过不了对手。界外球，华伦西亚试下压埋去啦，传个球入嚟，截走个球啦。古天奴，艾斯派古达，侧翼走位，跳起一顶，艾巴好快咁向前传，出咗界啊！好，而家一个传球。大班啊，结果无功而还啦。普巴整脚直线，迪马利亚守门员救得靓啊！哇，呢个门将反应真系快过只猫。起跳啦，把握到个机会啦！起死回生的一球啊，在这么大的压力之下仍然表现得非常之冷静啊。这位仁兄好嘢，成只马骝咁嘅，你都捉佢唔住嘅，又俾佢甩到身啦。呢场波真係够晒刺激啊。对强队呢难免係要冒下险㗎啦，呢场波应该好有睇头啊。艾维斯，个波而家喺保罗大巴拿度。个波传向左翼，头槌顶呢个波，斯朗拿到射入，哇，靓波啊！比赛形势又起变化啦，摆几多个人埋去都阻佢唔到。朗拿到犀利啦，咁样揾个身体咧挡住对手，然之后制造空间可以射门，成只狮子咁，真系够晒勇猛。呢个球员天生就系晓入波嘅，就算成场状态唔好。都照入，斯朗拿度攞到波啦，朗拿度传去侧翼，古天奴，艾斯派头槌顶埋去，方向唔啱啊！哇，禁区里边咁多自己友都唔俾喎，难怪入唔到啦。大班啊，差啲咧就除衫噶啦，可以。呢位仁兄啊，不嬲都系好有自信啦，就快去到自大嗰只噶啦，肯定今日有料到啊！唔错唔错，有啲睇头啊！嚟到呢个时候啊，基本上要夹硬嚟噶啦，冇其他选择啊，一定系咁。围到围脚直线，试下压埋去啦。啊，佢都跑咗好远下咯。边度会追到呢球波啊？威廉斩中，呢个时候咧唔可以咁保守噶啦，系时候咧拱多啲人去前边攻啦，将个波就传去边？保罗大班啊，是斯朗拿度。分去右翼度，普巴、斯朗拿度攞到波啦，
想入多一球波咧係好事嚟嘅，不過萬一如果唔小心俾人攞到個波反擊咧，就危險啦。好巴，呢個直線靚啊！艾維斯有空位啦，艾維斯傳中。个波而家喺古天奴度射啦，脚球唔错喎，好吧，喺咁短嘅时间里面，其实能够把握到射埋波咧，已经真系好抵赞噶啦，射得好够 power， 好吧，差些少就得啦。今日佢系成个 man of the match 咁噶啦，头先球波争啲入啊，时间系越嚟越少啦，佢哋要快啲谂下点样将个波咧系放入禁区里面啦。保罗大班啊，呢脚直线一下趟穿晒，卡斯米路向前传出，完场啦！呢一场波真系不得了啊！吓，班球员搏到尽，将成个局面啊扭转晒。喂 ，Keyman 啊，佢哋咁样从后追上嚟，有咩高见先？有時有啲球隊就係咁樣噶啦，明明係落後緊咧，佢都唔擔心嘅，繼續 keep 住自己嘅風格，終於咧可以反敗為勝。時間差唔多啦，亦都要同阿 Keyman 講聲多謝啦嚇，多謝你嘅獨到分析，各位觀眾晚安。